大家好，我係蘇怡區 Man 組二令。我好細個嘅時候，我就喺基督教學校裏面讀書嘅。咁中學時候呢，我都有跟我有好姊妹帶我返個團契，但係呢，我對神嘅認識其實係好表面嘅，我都未真正依靠過去。咁那些年啦，讀書啦、工作啦、結婚啦、生仔啦。我覺得好順暢嘅，我覺得自己掌握得好好，我覺得將自己嘅人生管理得好好。但係人大咗，我要面對嘅問題真係越嚟越多，好多工作嘅壓力啦，到感覺到前路好迷茫，我究竟我份工作應該繼續行定係點樣？屋企人患病啦，我嘅父母佢哋有 cancer 啦，有唔同嘅 cancer 啦。咁生咗女兒，對女兒嘅教養啦，咁現實話俾我知，有好多嘢我冇辦法自己去控制，我自己係解決唔到。喺2008年初，我突然間成個人好焦慮，陷入咗前所未有嘅焦慮。我啲負面嘅思想不停喺個腦度不停碌，我唔可以話俾自己知唔好諗，佢係不停係咁產生出嚟。我想唔諗都唔得，我停唔到。因為我本身係一個好樂觀嘅人，我知道一定有啲問題發生咗，我好驚呢個。我唔知道自己係咪病咗，會唔會有精神病，我咪有啲問題。更加唔知道我嗰陣時我應該可以點樣做。喺我呢個最無助嘅時候，我諗起咗我細個認識嘅呢個神。嗰一下開始我祈禱，我好驚。我將我嘅恐懼，我同呢個神講，我好急切嘅同佢講，神啊，你救我真係好驚，我唔知點算。最奇妙嘅係喺我咁驚嘅時候，我身邊啱啱有一個好虔誠嘅姊妹，我將呢件事同佢講，佢幫我祈禱，佢同我祈禱，佢帶我返教會。呢個焦慮嘅感覺纏繞咗我2-3個禮拜。嗰段時間我持續嘅去禱告，我將呢個害怕、呢個焦慮，我將佢交俾神。然後係一個返工好平靜嘅下晝，我上晝都仲係好焦慮。喺下晝嘅時候，嗰份焦慮突然間消失咗，我好似醒咗成個人，心裏面係突然間係覺得好輕鬆、好平安。我連醫生都唔需要睇嗰一下。我原先係約咗要睇醫生，我連醫生都未睇，我就開始好返。我忍唔住諗，呢個神究竟係邊個？點解可以有咁大嘅能力？我點解連醫生都唔想睇，唔需要睇我就已經好返？我好想去多啲去認識佢，去理解佢。從此我就開始咗我恆常嘅崇拜，返小組，認識咗一班好好嘅基督徒姊妹。我哋一齊學習，我哋一齊成長，好多擔憂一齊去分享。經過咗學習聖經啦，崇拜裏面講到啦，我慢慢認識咗呢位做天地嘅主，更加明白點解佢可以愛我哋，愛到可以為我哋釘喺十字架上面，為我哋去死。呢份呢個犧牲，呢個愛，佢深深感動咗我，所以我決定我要跟隨佢，我要做一個基督徒。信主之後啦，其實生活嘅難題唔係消失㗎，生活嘅難題一直都喺度。我工作壓力大，屋企人健康年紀大，老人家繼續有健康嘅問題。女兒長大咗，會有青春期，更加有好多其他嘅問題。咁但係我學識咗我凡事將呢啲嘢，我用禱告去交託俾主。我唔係獨自去面對，我心裏面唔會有呢份好大嘅擔憂，反而有一份由天俾我嘅平安。我學識咗感恩啦，感謝天父創造咗呢個咁靚嘅世界。感謝佢一直都喺我嘅身邊，佢從未離開，亦都感謝我身邊有咁好嘅屋企人、咁好嘅姊妹、咁好嘅朋友，咁愛我，愛你哋。今日我好開心可以公開承認呢個基督徒嘅身份，更加希望將呢個福音啦傳俾未信主嘅朋友。感謝我嘅老公、我嘅女，佢哋嘅支持，佢哋唔單止鼓勵我上返教會，
佢哋仲成日督促我去上堂添。我衷心去希望佢哋都可以早日去相信呢個主耶穌，一齊分享呢個福分。好中意哥林多後書5章17節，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記得訂閱親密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